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icky。你有冇聽過 Miele 呢個廚具品牌呢？你屋企有冇用過？如果屋企已經有嘅話呢，呢段片咧就可能會幫到你啦。今次呢段片咧就請咗 Miele 嘅專業師傅上門咧介紹抽油煙機、爐頭同埋蒸焗爐嘅使用方法嘅。睇完呢段片咧，你就會更加識得善用於佢嘅廚具啦。咁啊，呢個係 Miele 蒸焗爐啦，咁可以做到蒸嘅功能啦，做到焗嘅功能啦，同埋又叫蒸焗一體功能咁樣嘅。咁你見到呢兩個盤出嚟咧，佢有唔同用途嘅。咁我先加顏色呢兩個盤先。咁顏色呢兩個盤咧，佢淨係可以蒸嘅啫，淨係蒸嘅，唔焗得嘅食嘅。因為蒸嚟講咧，100度咧，呢兩個盤都承受到嘅。係。如果焗嘅話咧，最高去到225度咧，咁呢兩個盤咧焗得耐會彎會變形嘅。咁蒸係冇問題嘅，焗嘅時候都有佢，用翻下面個架咧同埋個盤咧先至有焗嘅食嘅。呢兩個就係蒸嘅。係。好啦，咁蒸點樣用咧？一個有窿，一個冇窿。咁有窿呢個疏窿盤咧就俾你隔皮蒸，皮蒸點心啦、蝦餃、燒賣、腸粉咧直接放上去。有窿啊嘛，蒸完之後水咧滴走啲食物就比較乾爽啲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呢個冇窿咧就俾你咧蒸嘅時候咧留翻啲汁，留翻啲水嘅。一個就唔流汁，一個就流汁咁樣嘅。又或者啦，平時啦蒸魚、蒸蛋、蒸排骨咧，我哋用開自己碟噶嘛。如果用自己碟咧，佢用呢個架嘅。呢個架咧就俾你咧放自己碟上去蒸嘅。蒸魚、蒸排骨、蒸蛋咧放自己隻碟上去就得啦。咁玻璃啦、瓷器啦、瓦咧放上去都冇問題嘅。咁最後啦，呢個焗盤啦，焗麵包啊、焗雞翼啊、焗披薩都放上去焗嘅。咁而家根據難清潔，我喺鋪實紙鋪油紙嘅，係啦。咁記得呢啲盤咧，到時咧用之前、用之後都洗晒佢。好啦，咁我就擺擺先啦。係啦，咁樣爐空間咧比較大啦。蒸完咧焗完嘢食咧要打開道門吹動佢嘅，唔係用塊布抹乾淨裏邊咁樣嘅。一般嚟講咧，用洗潔精啊、水、軟布牙刷抹佢啦。側邊呢個架咧都可以拆出嚟咧，用洗潔精啊、水清潔佢咁樣嘅。清潔完之後咧，收翻上去，吸翻住佢咁就得㗎啦。呢邊都係咁抽出嚟嘅。係啦。咁之後公司會補翻個蓋咧，你放喺呢個位置就可以㗎啦。咁啲水點樣嚟嘅咧？就頭先咧我撳到呢個杯圖案咧，佢升高面板嘅。咁面板裏邊咧有兩個箱，咁就係咧蒸嗰時咧右邊要加水俾佢用嘅。蒸完之後咧啲水咧污糟都要去翻左邊嘅。咁咧每次蒸之前加水，蒸完咧當晚咧要清晒所有水，倒晒所有水去咁樣嘅。咁我而家幫你換啲水先啦。每日都要清呢個水啊？要，呢個都要清啊？要清。哦。咁如果唔係啲水咪臭咯。哦。係啊，即係可能你今日蒸完，你過幾日再蒸嗰個，咁咪擺幾日咯。即係用嗰時至refill 啲水㗎咯喎。係啦。哦。咁你水就擺落去會臭㗎啦，部機會。哦。咁我會試用乾淨水咧，咁啊加水加到最高4米就得㗎啦。咁我應該用濾水呢個器嗰水啊，定兩個水都可以，因為佢本身佢都幫你煲水嘅，睇下視乎翻自己個人喜好啦。但會唔會用呢啲譬如我濾咗嘅水去蒸會好啲咧？還是冇所謂，都冇所謂，因為佢都係煲水嘅啫。OK，冇所謂嘅。不過即係睇下自己習慣嘅啫。OK。係啦，最緊要左邊有倒晒污糟水就得㗎啦。係。好啦，咁而家同你講蒸嘅功能先啊。平時蒸魚啊、蒸蛋啊、蒸排骨啊都可以放落去蒸嘅。蒸嘢食嘅時候咧，我哋一開始放咗食物落去先嘅。譬如蒸魚啦，我有條魚連埋隻碟咧，就放頭先個架上面啦，放喺第一層位置啦。好啦，條魚放咗落去啦，有水啦，跟住咧蒸嘅功能咧就撳左邊第一個出現嘅碟，撳落去蒸起烹調蒸食物用嘅。撳好之後佢叫減溫度嘅，咁我哋多數都100度去蒸㗎嘛，咁 OK 啦。嗱，撳咗 OK 之後咧，而家呢個家電咧，佢就幫你話俾你佢開始煲水啦。咁而家佢煲水期間咧，我喺校定啦，我想蒸幾耐先嘅。嗱，點樣校個時間啊？就要有個圓形嘅鐘嘅圖案，撳落去係啦，佢有個烹調時間出嚟嘅。咁 OK，咁校翻個時間就可以㗎啦。個時間就係咧，平時咧我喺鑊裏邊蒸幾耐，呢度都蒸幾耐嘅。譬如啦，平時我蒸魚係蒸翻10分鐘嘅，咁你校翻00110分鐘啦。咁 OK，確定佢確定咗之後咧，而家咧佢未開始計時間住嘅。有啲家電咧，佢會幫你煲水先，佢煲滾咗水100度啦，佢先至同你開始計嗰10分鐘時間嘅。所以咧蒸嚟講咧好簡單易用嘅，總之無論蒸乜都好咧，食物一開始就放咗佢先嘅。有水啦，咁呢個蒸中上100度㗎啦。OK，咁個時間撳個鐘，咁 OK，咁揀翻個時間，譬如我想翻熱個飯盒3分鐘嘅。OK，揀咗時間都好咧。佢唔係3分鐘之後完成嘅喎，佢連埋煲水都話俾你聽，大概咧11分鐘之後完成嘅，佢自己幫你計個煲水時間㗎啦。係啦，完咗啦，佢就嘟通知你啦。咁做完咗啦，咁呢就係關機，確定。係啦，咁裏邊有少少熱嘅，有啲蒸汽嘅，開少少門散熱先啦。係啦，然後隔住發布咧拎食物出嚟咁就可以㗎啦。咁用完咧，因為裏邊有啲蒸汽同埋比較濕咧，通常係建議開大道門啦。
開少少門咧吹動佢，吹動翻佢3個字至半個鐘左右咧凍晒啦，到時就啲服部抹一抹乾佢咪得㗎啦。嗱，呢個就係蒸嘅功能啦。好，蒸呢邊有冇咩問題？都冇啦，可以係嘛？係。好啦，去到焗呢邊啦。咁焗爐嚟講啦，佢本身有個風扇快線啦，係啦，我哋用呢個風扇去焗，呢個叫風扇燒烤風扇風扇加強功能啊。係。咁啲功能咧，佢焗功能咧最高溫可以去到225度嘅。嚇！呢個仲摸得嘅女？係啊，可以係啊。除咗上下節嘴撳之外咧，呢度咧中間碌可以度快啲嘅。OK。最高225嘅，咁最低去到室溫70度嘅。係。咁一般焗嘢食啦，睇你溫度要幾高啦，溫度越高咧食物越快熟嘅。係啦，低啲其實都熟到，不過時間長啲咁解嘅啫。係。譬如我要焗個披薩180度嘅。係。OK。嗱，撳咗 OK 之後咧，佢會慢慢加溫嘅。咁呢時候我準備食材擺喺個藍色盤上面啦。係啦，開門小心熱喎，戴手套，食物放落去，閂門。有較時間，譬如我想焗個披薩焗20分鐘嘅。咁啊時間咧都係撳個鐘，咁 OK 係啦。咁除咗撳上下漸進之外咧，呢個咧碌過去快啲啦。20分鐘 OK， 撳咗咧佢就即刻同你開始計時間㗎啦。咁啊係啦，咁焗完之後咧就嘟通知你啦。做完咗亦都係咧，咁咧就係關機確定。有啲熱嘅，開門閂你先，然後拎翻食物出嚟咁就可以㗎啦。佢呢個咧就調翻轉預熱咗先擺食物，就唔係擺食物去做。係啦，因為啲焗爐咧焗嘅功能咧一校溫度咧，佢就即刻開始同你校咗時間咧，即刻同你開始計嘅。通常就等溫度到咗，你先放食物落去，先撳時間咁樣咯。不過你早啲放落去都冇問題嘅，不過佢就會預早即係未到溫度就已經開始焗緊，開始計緊時間咁樣咯。不過都冇所謂嘅，有時可以將個時間加長翻少少咧，其實彌補到嗰個問題咁樣嘅。OK， 但係佢焗完咧，佢話會排氣㗎嘛，排咗啲氣出嚟至俾你開㗎嘛，好似係嘛？唔會唔係。你開佢會有散熱位咯，佢會自己散熱咁樣嘅。係啦，咁佢前面散熱，就算你開咗門都好，都會散熱，不過散熱得快啲。但係佢好似有個減少咩蒸氣功能嘅。蒸先有用嘅，焗唔會有嘅。哦。嗰個就係蒸完之後咧，佢嗰陣咧，佢會咧自己將啲蒸氣排走咁樣嘅，焗就冇蒸氣嘅。OK。係啦。明白。好，焗呢邊有冇咩問題？冇啦。好啦，啱啱過完蒸啦，啱過完焗啦。而家第3種功能咧，叫蒸焗啊！蒸焗咧就係2個合體版，有蒸有焗。譬如有時啲鹽焗雞啊、叉燒啊、羊架呢啲食物咧焗完之後又乾喎，蒸又太濕喎。蒸焗咧就一齊做，係啦，有蒸有焗咧食物外脆內軟嘅。第3個呢個咧叫組合模式，咁裏邊咧就先揀焗爐溫度先，係啦，譬如我高溫啲嘅190度嘅，撳完個焗爐溫度之後咧，呢度就係個蒸爐濕度啦。蒸爐濕度咧越高咧，食物焗出嚟越濕嘅；越低就越燒水越乾身嘅。未試過咧，通常我建議咧第一次咧撳50%試試個效果先啦，撳埋 OK 確定佢就焗同蒸一齊做㗎啦，係啦，咁亦都係啦，等個溫度到咗啦，開門放個食物落去，撳個鐘 OK， 譬如我想焗個叉燒呢個40分鐘嘅，撳咗咧佢就同你開始計時間咁樣㗎啦，呢個就係我蒸焗嘅模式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簡單嚟講，呢部機咧主要就叫3種功能。蒸你食物濕嘅，焗你食物乾身嘅，即刻焗就你食物半濕半乾外脆內軟㗎啦。係主用頭3個功能比較多嘅。咁咧後面咧都有其他嘅輔助性功能嘅，包括第4個又叫 sous vide 慢煮，低溫慢煮，即係慢煮鮑魚啊、慢煮叉燒啊，煮50-60個鐘頭嗰啲嘅。一般呢一個喺佢比較少用啲咧，因為煮啲嘅時間比較偏長啦，好少人話叫煮食煮咁耐嘅。呢個就好少用啲嘅，少用啲。好啦，去到隔離啦，有人質同埋 Otto， 咁呢兩有關聯嘅。先講 Otto 先啦。Otto 咧就係呢部機咧本身有啲食譜寫咗俾你嘅。譬如啦，我買隻雞翻嚟唔識煮，我想試下放落去煮喎。咁咧撳落去咧揀翻食材啦，譬如我梗係肉類啦、家禽啦，我一個雞啦，一個全雞，大概幾重啦？我13 gram 咗啦。OK，撳個掣佢就自己幫你開始焗㗎啦。溫度時間可以決定好晒咁樣，溫度唔使撳嘅，佢就自己幫你焗㗎啦。咁啊裏邊好多食譜啦，可以唔同食材去幫你煮嘢食啦。咁啊可以參考翻裏邊咧，如果你食真係唔識煮咧，放落去咧俾你試下煮咁樣咯。係啦，有好多唔同食譜俾你揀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就本身一 program 有食譜寫咗俾你，人仔調翻轉，有得開啲食譜寫啲食譜俾用嘅。係啦，我見你已經傳咗食譜㗎啦。係啦，呢食譜就係你之前咧用完之後 save 咗嘅咧，下次想用嘅話咧，入去執行。開始係啦，佢就跟翻你本身之前 set 個時間溫度就行㗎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啲程式唔要嘅話咧，撳翻入去，係啦，佢有個位咧可以刪除佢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就試咗佢就得㗎啦，係啦。好啦，隔離有個翻熱啊，係平時一般餸菜翻熱可以用呢一個啦，係。或者啲隔離咧有叫解凍啊，啲冰鮮雞件啊、冰鮮雞翼可以放落去解凍咁樣嘅，亦都係咧溫度時間佢就開始㗎啦。
咁會唔會譬如有時我哋要焗一啲嘢啦，跟住要解凍冰鮮出嚟嘅，就用呢個解凍公司研究再焗啦。咁樣係啦，因為佢就會出水咧，可能焗下就會比較多水流走出嚟咁樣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再到隔離啦，有個除垢啊 ，S 除垢咩嚟嘅咧？呢個就係咧頭先牽涉到嗰個水質硬度啊。因為咧香港雖然軟水都好咧，佢水咧入邊有啲雜質嘅。用得多呢啲部機咧定期咧大概3個月至6個月咗咧，佢會主動咧叫你做一次呢個除垢㗎。你唔做唔得嘅，你唔做佢鎖住部機嘅強制不了清潔嘅。哦。咁到時咧你用到呢個清潔片，呢叫除垢片。係。嗱，逢親呢部機咧，佢叫你做嘅時候咧，首先你拎個右邊個新水箱出嚟，水唔需加滿嘅。加 S 位就夠㗎啦，S 位呢個位置，係啦，咁然後咧放一粒丸落去，一係2粒嘅，放一粒落水裏邊，放落水裏邊之後咧，粒丸溶咗水裏邊嘅，之後咧就想入翻落去，由前面咧你撳 S，係啦，撳咗呢個掣之後咧，佢就自己幫你下一個40分鐘嘅清潔模式㗎啦，係啦，佢自己幫你清潔除垢㗎啦。咁呢過程期間咧，因為中間咧佢唔夠水㗎，中途咧佢有2次提示咧叫你換水加水嘅，咁跟住提示咧加水、倒水做2次。做完晒啦，仲有啲咩程序完成咗咧？熄機，打到門出動佢，然後抹翻乾淨部機就得㗎啦。係啦，佢就大概3個月至6個月叫你做一次嘅。咁呢2粒丸都用晒㗎咧，近近地搭個巴士去啟德嘅 ASI 3樓，商場 ASI 3樓有啲門市嘅，係啦，買翻排除丸咧定期做佢就得㗎啦。Mega Box 好似有㗎喎。Mega Box 冇，要得 Office。係啦，Office 喺企業嗰邊嘅，係啦。如果要收工嘅就要去翻啟德嗰邊啦，啟德嗰邊近啲嘅。OK，係啦。明白。好啦，咁最後啦，咁呢個咩嚟嘅咧？窗口仔呢個裏邊咧有個設定啊，設定係俾你揀翻個語言啊、時間、日期咁樣嘅。不過一般 set 好咗咧就唔特別需要改佢咁樣嘅啦。係啦。OK，明白。好，大致上有冇咩問題？呢個都明啦。OK。都可以係嘛？日常如果譬如佢蒸完焗，唔係焗完蒸就係抹乾㗎啦，焗完就係揾啲濕布盡水抹一抹佢，抹啲油煙咁樣。係啊，有時可以用牙刷啊，用軟布抹佢。不過有時用完咧好熱嘅，攤到佢1個鐘先有掂佢清潔佢咁樣咯。OK。佢本身用完咧，佢有時咧佢自己吹風咧，都幫自己散熱咁樣嘅。係。一開住道門咧，佢散得快啲；你閂住道門咧都得嘅，不過就時間長啲咁樣咯。係啦。咁呢啲咧，譬如咧，我清咗2次咧，已經有水漬，知唔知有經驗分享點樣去呢啲水漬啊？哦，其實因為呢啲冇啊，水質係會引上去㗎啦，所以用洗潔精洗佢就得㗎咯。佢呢啲一定會存在嘅啲水漬、油漬啊。不過放心，即係佢冇特別咩問題嘅。不過即係有啲用過嘅痕跡嘅啫。OK，油煙啫。OK，明白。好。咁我幫你試試部機啦，幫你行一行佢睇下佢運作正唔正常啦。蒸佢1分鐘試一試佢啊。有冇蒸過部機？應該有啫，係啊，之前有。有冇焗過嘢食啊？都有。都焗過嘅，不如行佢少少啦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我另外咧，我哋有抽油煙機同埋個爐頭啊。係。嗱，咁抽油煙機咧最緊要清潔啦。咁抽油煙機咧上面咧有塊隔油網嘅喺裏邊拎出嚟嘅。係啦，點樣拎出嚟咧？咁樣拉部機出嚟先。係啦，咁樣咧佢開咗機喎，熄咗佢。咁塊網咧就喺裏邊呢個位置嘅。嗱，點拎出嚟啊？咁你見到呢度有掣嘅，有扣嘅。咁撳住佢，佢跌咗少少落嚟嘅。呢個位咧拎佢落嚟。係啦。咁呢塊網咧，我幫你拆咗個膠住先啦。咁呢塊網咧，定期咧大概咧每1個月拎出嚟洗佢就得㗎啦。嗱，點樣洗咧？喺星盤嗰度，洗潔精、軟布、牙刷一沖擦佢，底面都擦，係啦，用洗潔精沖擦佢，擦完之後再過水，一路沖落去擦走啲泡泡，擦晒啲泡泡啦，跟住咧就晾乾佢咁就得㗎啦。大概呢1個月左右清潔一次就差唔多㗎啦。OK。放心，佢又冇分底面嘅，你斷咗咧放翻水都冇問題嘅。係。係啦，咁啊放翻上去啦，拉翻出嚟先，熄部機佢，咁啊，出去，跟出嚟，咁啊係㗎啦。OK。拎落嚟咧，有個掣撳住，呢個係啦，撳住個掣，跟住拉落嚟咁樣嘅。咁咧，出翻上去佢就卡住咗㗎啦。係啦，咁1個月清幾次就可以㗎啦。OK 啦。咁啊用好簡單啦，推去熄機，拉出嚟自動開機嘅。咁風力喺2，減1呢邊就細啲，係啦，加呢邊就大啲，最後就 B booster 嘅，係啦。用完咧，翻埋去。佢係自動熄機㗎啦，嗱好簡單易用嘅啫。OK。好啦，去到下面啦，有個電磁爐。咁啊，電磁爐咧，顧名思義咧，一定要用金屬嘅煲先得嘅。咁啊，玻璃啊、瓷器咧、啲放水冇反應嘅，即係個玻璃試試佢啊。咁咧，如果個煲用到嘅話咧，放水咧，佢有個反應嘅。開機之後，如果個煲用到咧，放水咧，佢會斬下嘅，係啦。譬如如果唔係嘅，呢個玻璃嚟嘅，放水咧，佢冇反應嘅，因為佢係只係感應到啲金屬鐵嘅物品啊。嗱，佢用到咧，佢就斬下咁樣㗎啦，係啦。咁譬如呢度想開火力嘅，1至3，4
細火，4至6就中火，係啦，由7至9就大火做煎炒炸咁樣嘅。咁電磁爐有個好處就係咧，佢可以校時間制，佢可以自己熄機啊。譬如嗱，而家我可能煮個粥嘅，但係我入房做嘢喎，咁你唔會望住個火啊嘛，咁你驚人煲光水喎。咁譬如呢邊咧，我要煮半個鐘嘅，校時間制，開咗火力之後咧，咁撳呢個鐘，佢要出現00嘅，然後撳第2下。咁你見到右上角出現呢點，話俾你聽，呢一個位置咧可以校時間就熄機啦。咁譬如我撳30，咁呢個位置咧，都係30分鐘自己熄機㗎啦。好啦，譬如啦，下面啦，我可能煲個湯嘅，我譬如可能要煲可能1個鐘嘅。咁啊呢邊咧亦都想要校時間掣喎，開咗火力先，跟住咧亦都係撳1、2，啊，佢仲斬喺上面嗰點喎，唔係我要斬呢一點，咁多下，見到咧下面呢一點斬住咗咧，就話俾你呢一個位置要校時間啦。咁啊撳6，唔緊要，就咁多少少。嗱，咁60，即係咧佢1個鐘咧就自己熄㗎啦。咁即係咧右上角呢邊咧70分鐘熄。左下角呢邊咧就60分鐘熄，佢用4個點咧去控制佢唔同位置嗰個熄機嗰個時間咁樣嘅。Okay. 你只要撳到佢嗰一點斬下咧，佢就話俾你聽咧嗰個位置咧可以校時間，或者可以俾你睇翻佢幾耐熄機咁樣噶啦。係啦，可以校時間就係咁樣嘅。好，等我試下先，佢好似未 get 到。係，我試下。OK。好，咁我而家譬如我想計呢個啦，呢個跟住就冇聲到。你有點佢都 OK 嘅，係啦。OK， 好，呢個先，跟住2個鐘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右下角啲點着咗啦，咁咪校時間啦。好，3分鐘。係啦，咁3分鐘 OK 嘅啦，跟住撳咗3個就得㗎啦。跟住佢就自己過一陣咧，佢就自己咧會就確定㗎啦。咁佢就3分鐘就自己熄機㗎啦。係啦，就咁簡單嘅啫。係啦，嘟一聲佢就確定咗㗎啦。OK。係啦，同埋呢部機咧有個叫暫停掣啊，譬如煮嘢食突然間你要開門或者聽電話行開危險㗎嘛，撳呢個掣，撳咗佢咧就暫停嘅。撳翻 P， 佢還原翻個火力咁樣嘅，或者叫暫停同埋還原咁樣啊，係啦。跟住咧用完熄機，有時部機都用完咧個面頭好熱嘅，用完之後咧畫面咧仲有一環喺度嘅，佢話俾你聽呢一個位置好熱啊，唔好掂佢住。用完咧攤凍佢半個鐘啦，凍晒啦，到時咧佢就熄燈啦。熄燈之後咧，到時你用濕布抹，咪再用乾布抹翻乾佢咁就可以㗎啦。係啦。咁啊記得唔好用鋼絲刷啦，要買啲鋼絲刷刮落去咧就有機會刮翻佢咁樣嘅。OK。係啦。明白晒。好，大致上有冇咩特別問題？冇啊，了解完啦。都 OK 係嘛？點啊？好清楚，你講得好清楚。係啦，焗爐蒸爐都 OK 啦。咁啊呢邊係啦，佢仲有30零秒就蒸完啦。咁啊留意翻咧，蒸完嘅時候咧，佢開門比較多蒸氣，小心啲。係。其實少少，或者咧好似係啦頭先你所問嘅，佢會自己釋放啲蒸氣咁樣嘅。蒸完咧，如果你唔即刻打開道門咧，佢2至3分鐘左右咧，佢自己排走晒蒸氣咁樣嘅。但係食物咧，如果你唔即刻拎出嚟咧，裏邊可能焗住咧，會繼續煮老咗少少咁樣嘅。不過如果你覺得冇所謂就 OK 嘅。但係如果佢就想快啲食嘅話，就開門小心啲咯，因為佢就有啲蒸氣走出嚟咁樣啦。所以我通常開門我就開埋。係啊，開埋晒嘅，同埋唔好企喺前方開門，因為咧佢蒸氣好澎湃嘅。係。咁但係佢成日我發覺咧蒸一次嘢，差唔多已經叫你又要 refill 水啦。係咪正常㗎？有機會㗎，係啊，因為你連續蒸，如果你一次過連續蒸咧，佢就嗰啲水佢就夠水嘅，因為你開個門咧，因為你開咗門咧，佢溫度降咗嘛，低過100度啊嘛，佢就要再抽水去煲水咯。雖然有時佢夠水咧，但係佢都會提醒你加水，因為佢覺得你蒸係佢驚你唔夠水啊。所以咧佢係安全嘅，佢覺得唔夠水佢就叫你加水，即係佢唔會煲光水咁樣咯。係啦，平時加多啲水俾佢就得㗎啦。不過通常如果你加半咗水咧，你一餐飯煮2樣餸應該冇問題嘅。你煮到3樣4樣咧，可能佢有機會就叫你加水咁樣㗎啦。係咯，我見佢加水嘅密度都幾頻。係啊。以前我用嘅氣一爐咧就冇咁密嘅。佢安全啊，係啊，因為佢覺得驚你唔夠水啊，佢唔想你蒸下咧，佢叫你出嚟加水啊，佢寧願叫你加多啲先，等你蒸嗰時唔使加水咯。因為有時咧你判斷唔到，譬如我有時蒸下，唔係喎，可能蒸5分鐘變咗蒸半個鐘，蒸唔夠水，但係我可能做緊其他嘢咧，冇留意佢咧，佢就停咗冇蒸到耐咁樣咯。OK，明白。總之蒸完咧就倒晒水佢，保持部機乾旱得㗎啦。嗱，蒸氣減少佢自己會排走蒸氣咁樣嘅。係啊，就係呢個蒸氣減少嘅功能啊。係啊。佢幾分鐘內佢就會排咗晒蒸氣咁樣。咁我係應該等佢呢個蒸氣減少，準備好就開得，定還是？其實而家已經開得門㗎啦。不過佢話俾你聽，佢而家做緊蒸氣減少嘅動作嘅啫。咁佢完咗呢個蒸氣減少動作，會唔會顯示咩嘢嘅？佢就一直 hold 住畫面㗎啦，直至你熄機，或者你取消程式，係啦。佢就會自己熄㗎啦。即係蒸氣減少，準備好呢個代表嘅意思就係。即係佢煮好嘢食啊？咁啫，但係佢仲係
佢自己散緊嘢，佢自己排。一直揀緊嘅，已經煮好咗哦，減完晒啦，真係就變咗準備好啦，就冇咗蒸汽減少啦。係啦，即係最好安全方法咧，就係等蒸汽減少冇埋。係啦，四色機咁樣啦，等佢排咗蒸汽咁咯。OK。咁而家裏邊少少濕啦，我幫你輕輕焗一焗乾佢啊。佢裏邊咧呢個窗口仔裏邊咧有個叫做保養啊，保養咧裏邊咧有控乾功能，咁咧可以幫你整翻乾部機咁樣嘅。哦。咁啊譬如有時真係出街咧，出街之前我唔想打開住道門喎，咁啊控乾佢先啦，控乾然之後佢就會自己熄機㗎啦，呢個會。哦。但控乾佢冇話呢個控乾時間幾耐，定係自己 check 㗎？佢加緊嘅，佢大概佢陣間佢夠熱咧，佢就會話俾你聽時間嘅，大概3個字左右嘅啫，3個字左右嘅，佢就好低熱力嘅，佢就純粹裏邊乾翻身，唔好濕住咁樣解嘅啫。哦，咁我應該用風乾嘅形式好啊，定還是用控乾形式好？如果你唔趕時間，即係話你唔冇濕，你唔睇呢個空間熱嘅，開住道門咧，等佢散熱會好啲嘅。呢個控乾就係等你呢個 open kitchen 唔會太熱，因為開門佢會走啲熱氣出嚟咁樣。係 OK。冇所謂嘅，你而家想開住佢定係熄咗？冇所謂。開住佢咁方便啲啊嘛。係啊。即係如果你唔趕時間嘅，就開住道門，但係就佢有時啲蒸氣走出嚟會熱㗎嘛。係啦。啊係喎，我見拉輕開，譬如我煮下嘢，拉開佢又會暫停功能㗎嘛。任何動作都係做暫停功能㗎。係啊，不過時咁熱咯，跟住你閂翻門佢繼續翻咁樣嘅。OK。啦，如果蒸下咧開門嘅話，佢就蒸氣咧，佢就煲翻啲水，佢先會繼續翻咁樣嘅，因為佢捉個溫度啊嘛。OK。明白。好，大致上都 OK 係嘛？明白晒啦。好，冇問題。如果你屋企咧係有3件或以上嘅 Miele 廚具咧，你可以免費安排 Miele 揾師傅上嚟咧，教你點樣用識佢嘅。咁希望呢段片幫到你啦。如果你都喜歡呢個 channel 咧，記得就訂閱佢啦。下次有新片咧，第一時間通知你啦。最後記得 like share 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啦。下段片再見。